大家有冇試過遇到呢個背脊痛嘅問題呢？如果有的話呢，嚟緊呢一個 video 會幫到大家啦。咁大家呢，記住要留意咯。好，係啦，想問下大家呢，有冇曾經遇到呢背脊痛嘅問題？譬如呢啲位置啊，喂，想真係做下啲按摩啊，想做下啲各樣嘅東西呢，好困難喎。自己可能摸又摸唔到啊，即係我都遇過啲朋友仔咧，背脊痛咧，可能呢度點樣按摩啊？喂，大佬，我隻手擺唔到去後面喎，點算啊？咁樣啦，好啦，遇到背脊痛嘅問題咧，有啲乜嘢方法可以解決咧？咁以下咧有一些方案咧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嗱，好簡單，第一個動作咧，大家咧只需要將隻手打開，跟住咧再將隻手打橫咁樣拉落嚟。係啦，咁另外一隻手咧可以叉腰，咁樣輕輕拉落嚟啦。咁好多時啲人咧就會覺得，咦，個咁樣拉法咧，咁我最多都係拉到側邊呢啲位置嘅啫嘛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要拉到後面嘅位置，我點樣去處理咧？咁大家可以跟住我一齊做嘅。好，第一就係喺呢個位置咧，嗱，記住將個 pad 推向外。第二咧。好啦，慢慢習慣咗呢個動作咧，輕輕將個身挨向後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你會輕輕感覺到咧，背脊呢個位置咧會有種拉扯嘅感覺嘅。咁如果有呢種感覺咧，咁啊 very good 啦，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大家一齊做啦，鼻吸，口呼。係啦，我哋可以做幾下呼吸，你中意做幾多下都得嘅。鼻吸，口呼，我都覺得個背脊拉拉地啦而家。再嚟鼻吸，口呼。嗱，送多樣嘢俾大家。如果大家覺得哇已經好行啦，咁翻上嚟唞一唞啦，冇所謂嘅。咁如果你覺得頂得順喎，呢 part 我將個身輕輕推向前，好似咧喺遠方有啲嘢咧，你想摸埋去咁樣。喺呢個位置咧，你又覺得咧背脊另外呢個位置咧又會有種拉扯嘅感覺嘅。喺呢個位置，我哋一齊鼻吸，口呼，慢慢覺得個手臂地咧，背脊冤冤地咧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鼻吸，口呼，係啦，大家跟住一齊做啊，加油啊！嗱，你坐喺張凳咧都可以輕輕試下呢個感覺嘅。再嚟鼻吸。口呼，5、4、3、2，好，慢慢放鬆翻嚟。嗱，我即時我自己都感覺咧，呢邊個背脊鬆咗。嗱，呢個就係拉筋奧妙之處啊！你做完一邊之後咧，一邊鬆咗啊，另外一邊點算啊？通常啲人咧點樣收費咧？喂，你一邊鬆咗啊！我教埋你另外一邊，我幫你整埋另外一邊啦，俾錢啦，係啦。咁而我哋調翻轉頭咧，你學咗一邊啊，另外一邊同樣道理嘅啫嘛。咁呢個就係嗰個拉筋係啦嘅奧妙之處啊，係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被動同埋主動嘅調整啦。被動嘅就係按摩師傅你嚟啦。咁當然呢個係好嘅，即係你話有啲人真係哇，我真係喐唔到啊，救命啊！咁呢啲係一個方法啦。調翻轉頭主動嘅，咦，我仲喐得喎，我仲 function 到喎，即係所謂我仲處理到喎咁樣啦。咁你咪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去調整一下咯。調整到冇得調整啦，又唔想調整啦，瞓喺度，按摩師你嚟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嚟嘅。好，咁同樣道理啦，另外一邊啊，咁我哋一樣啦。咁我哋將個手係啦，可以喺呢度叉腰啦，跟住咧將個腰咁樣去拉埋嚟，係啦。咁通常嘅一般我哋教小朋友做運動啊，點啊，咁啊，1、2、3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、好直接嘅拉筋嘅方法。咁而如果你話要針對某一啲位置咧，有些少技巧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做一下呼吸先，鼻吸，口呼，做得非常之好，係啦。咁大家跟住我做啦，跟住咧可以將個身咧輕輕挨後。嗱，呢個位置大家要好小心，我哋要慢慢推向後。咁你一推向後呢下咧，你感覺到咧後面個背脊輕輕拉住咧，
夠噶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做2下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再嚟鼻吸，口呼，嚟到一支鼻吸，口呼，好，跟住咧再將個手咧拉向前。咁好似咧遠處咧有啲嘢咧，譬如我想摸呢棵植物咁樣啦，好似想摸埋去咁樣。你一摸嗰下咧，你覺得咧另外一邊個背脊咧又會有種拉扯嘅感覺嘅。好，同樣地，鼻吸，口呼，再嚟鼻吸，口呼，嚟到一次，加油啊！一齊啊！係啦，坐喺度都照做啊，唔好理佢啊！ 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上翻嚟。嗱，即刻有冇感覺咧？balance咗啊，平衡咗啊，係啦，揈下手，揈下腰，係啦。我成日都講咧，揈呢個動作咧係好緊要㗎，係啦。你好多時咧，你用力咧，呢個係我哋喐動我哋嘅肌肉啊，你揈咧就係喐動我哋嘅筋啊，即係好多時啲人話，筋長一寸，壽延10年，你拉佢咪長咯。咁當然有佢嘅道理啦。咁而調翻轉頭啦，你喐動佢多啲咧，唔單止令到佢長啊，令到佢粗啲啊。咁點解又長又粗會對嗰個經絡係同埋呢個筋咧係有好處咧？咁呢個有緣分，我之後再分享多少少啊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又揈下手、揈下腳，可以享受下呢個動作啦。嗱，我即時我自己啊都覺得咧，哇，佢腰呢啲位置係鬆咗啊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背脊痛，如果你話去到上面呢啲位置咧，咁可以點樣去處理咧？咁好簡單啫。咁我可以分享多一個方法啦。咁我哋將我哋嘅手指交叉推向前。其實你一推向前呢一下嘢咧，你已經感覺到嗰個背脊呢個肩胛骨啦，所謂肩胛骨嘅位置咧，已經係擴張。你平時好少會咁樣去擴張佢啊嘛，通常都係放鬆啊嘛。你鬆得滯咪好似我咁樣咯，哇，寒背咯。而你一推佢，睇唔睇到啊？你有個抗衡有道力咧，其實個人已經係挺直咗噶啦。所以透過呢個少少嘅抗衡咧，推一推佢咧，咁就可以咧，慢慢可以將個人咧挺翻直佢。如果你個人啊個背脊所有嘢個筋骨係鬆之餘咧係有力咧，同時間咧其實個人係會挺咗咧，呢個背脊痛咧係亦都會慢慢去減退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喺呢個位置啦，一樣啦，吸氣、呼氣，再嚟係啦，大家一齊做啊！同樣地啦，坐喺度嘅嗱，我哋呢個 video 美麗嘅地方咧，就算大家坐喺個辦公室好咩都好啦，睇住我哋嘅 video 咧，你都可以跟住做嘅。好，我哋嚟多2下，吸氣、呼氣，好，最後一次，吸氣 and 呼氣。嗱，未完㗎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哋跟住咧，將個手咧推向天花板。嗱，咁你推向天花板咧，係啦，角度問題啊，我就啊，唔使理我啊。咁就咧，將個手推向天花板咧，同時間個耳仔咧，好似掂到個膊頭咁樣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又推高多少少。嗱，好好嘅，即係你平時喺辦公室好咩都好咧，得閒咁樣拉下個背脊啊，拉下個身體咧，都係嗰句我成日都講嘅，好過大家乜都唔做啊！好，跟住咧第3下咧，我哋將個手咧就推向後。嗱，呢個真係關鍵啊！你一推向後嘅，你將個心口睇唔睇到啊？你將個心口推咗向前，跟住咧將個手推咗向後。你其實咧，你感覺到成個肩胛骨咧嗰個拉扯嗰個幅度咧，呢個係可以將我哋成個身體咧係挺翻直嘅。係啦，譬如我喺呢個位置，我一放低個手咧，大家睇到咧，我係挺起胸膛嘅。咁呢個係好緊要啊！好，喺呢個位置，係啦，一齊做啊！鼻吸，口呼，再嚟鼻吸，口呼，嚟到一次鼻吸，
後呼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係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可能會咁樣啦，千祈唔好慢慢將個手翻嚟中間，再翻嚟前面，再放翻低佢。係啦，你要想像咧，我哋嘅筋或者我哋嘅經絡咧，就好似條橡筋咁樣，你將佢拉扯到盡咧，你突然間放佢咧，咁其實咧對你啲經絡啊，對你啲筋係唔好嘅，好似一條橡筋拉行，突然間放鬆啲下係唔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慢慢可以將個橡筋咧咁樣放鬆，咁樣跟住咧就放鬆，揈下手，揈下腳啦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咧一齊打開我哋嘅手板，俾掌聲自己啦。點解要俾掌聲自己呢？因為都係嗰句啦，手板有好多唔同嘅經絡，好多唔同嘅穴位，我哋拍下佢呢，其實對我哋嘅身體呢都係有養生嘅作用嘅。好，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影片啦。咁如果覺得幫到大家呢，咁大家記得就係 like 同埋呢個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。咁最緊要就係響鐘。咁響個鐘咧，將來有啲咩新嘅影片咧，大家亦都會第一時間去收到嘅。咁非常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咁我係 Cast， 大家可以叫我做簡高明啦。咁點解會出咗簡高明呢個名咧？咁就係簡單、高效、易明嘅拉筋方法啦。咁希望呢一條短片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非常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之後會有更加多新嘅資訊咧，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嘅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咁如果覺得呢個 video 幫到大家呢，我哋嚟緊咧會有更加多咧唔同嘅 video 可以咧幫助大家咧調理身體唔同嘅痛症同埋唔同嘅問題啦。咁如果咧想睇到更加多我哋嘅影片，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參與我哋嘅線上課堂啦，能夠同我同埋我哋嘅導師咧更加互動，去了解一啲身體唔同嘅痛症啊，點樣處理嘅方法，甚至參與我哋嘅課堂。定期咧可以咧做下一啲運動拉筋嘅動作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更加有所改善之餘咧，令到痛症咧遠離我哋而去嘅。如果有興趣嘅，記得 click 下面呢個 link。好，多謝大家。